喺香港坐唔到熱氣球，咁你就冇必一定要嚟到呢度坐，只要港幣40蚊就坐到吉隆坡嘅熱氣球，喺高空10幾米，望住呢個雙子塔嘅美景啊！今次就嚟到吉隆坡1年1度嘅馬來西亞文化節，最正嘅梗係坐呢一個超大型嘅熱氣球啊！買晒？係啊，所以記得一早去到嗰度買飛，最好7點前去到嗰度買啊！俾完錢入去坐低，再填少少資料就上去啦！人生第一次搭熱氣球，我哋要上去啦！幾熱噶原來，你諗住好大喎！哇，原來都好高噶！大家睇下下面先。喂，我有啲腳震，你又冇呢個 feel。哇，後面已經係雙子塔。呢個就係180度高空望落去嘅吉隆坡美景啊！唔係講笑，真係好靚。特別係可以喺咁高空望住咁靚嘅雙子塔，原來真係同地面望上去完全唔同噶。俯瞰整個大地，再有少少嘅微風吹過，成個心情咧真係好放鬆、好平靜，慢咗落嚟。你會發現，原來呢個世界真係好靚噶。慶幸自己一直好努力，為咗自己嘅生活而活，人生又完成咗一個 bucket list 啦。其實坐熱氣球都唔使好貴嘅啫，亦都真係升到上去噶。我係洋蔥，一位旅遊電台主持同旅遊創作者，想知更多旅遊嘅資訊，快啲 follow 我啦！